大家好，又係我洪師傅。今日呢個客人應該就自己揸主意嘅，所有家私啊、任何嘢啊，都係佢自己一手一腳策劃嘅。咁望埋佢啦，呢邊咧就成到日本仔咁樣噶啦，有對和門，只係冇個平台嘅啫，下邊唔係榻榻米，係地磚，係木紋地磚。如果係榻榻米嘅話，呢間好似去咗日本咁噶啦。而家望埋去，呢邊有個 TV 櫃。TV 櫃部電視就大啲嘅，上面有兩個層板。隔離呢邊咧就有一個飾物櫃，咁而家佢都擺咗啲星紙啦，升到好似星紙啊，冇錯。呢個咧做得特別啲嘅，個櫃咧設計出嚟咧喺呢邊可以拉咧插蘇嘅，可能喺網上面睇得多啦。咁其實我就覺得普普通通嘅拉上去，平時就咁擺出嚟插會方便啲。呢邊兩道門入房參觀下先，入房一個大衣櫃啦，我做咗個衣櫃啦，呢邊做咗個書台啦，有個書架啦。好多時啲人問我哋點解呢邊呢個櫃係特別凹入去嘅？冇嘅，預計就有維修冷氣方面啲啦。唔通你遮埋出嚟，到時拆玻璃點拆咧？我都唔明白佢哋問我哋點解個櫃要做到又或者斜啊，或者成日因為避冷氣啦。咁好定唔好啊？見仁見智啦。咁我就覺得幾好嘅，咁可能人哋覺得唔好啦。不過唔緊要，好與唔好做咗出嚟，到時真係實際用途嘅時候先知嘅。做完出嚟效果佢都係話唔好嘅，唔好咪唔好咯，即係見仁見智啦。呢啲真係呢張床都夠大張噶啦，呢邊可以行翻過去晾衫嘅，呢邊雜物櫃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出翻個廳望一望，呢度做咗個 C 字櫃，嗰個櫃桶係可以甩得嘅，即係喐啦，即係識得喐啦。咁跟住擺兩個櫃桶喺度，擺下啲雜物啊，擺下啲鞋啊、襪啊都可以嘅。咁呢兩邊櫃桶就要擺啲雜物咯，平時可以。咁下邊咧就鞋櫃嚟噶啦。佢哋以為做雜物櫃或者鞋櫃噶啦，呢邊又係鞋櫃喎，嗰邊又係鞋櫃喎，咁其實話好似好多鞋櫃其實都唔夠用嘅。好，咁呢邊做咗大嘅雜物櫃，咁呢邊咧就做咗個燙櫃嘅鞋嘅，可以咁樣放出嚟嘅，擺翻鞋放翻入去。咁呢邊做咗個中空，可以擺水壺啊，或者擺啲平叉墊啊都得嘅。咁上面咧都係擺飾物啦，咁然之後咪再擺聖鬥士星矢啦，我都幾中意聖鬥士星矢。不過唔好話俾人聽，一陣話我知道幾多歲。雪櫃上面有個吊櫃，咁跟住呢度咧就做翻個雪櫃位咯。呢邊就牽引翻過嚟調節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廁所望下，廁所咧就有個吊櫃，呢邊咧就有個我哋擺下糟刨啊、蘇繩啊。呢邊做咗個洗手盆，下邊做咗個雜物櫃，呢邊做咗個渠槽，就一應俱全噶啦。其實都行入嚟就好寬敞嘅。呢邊做翻個浴屏，咁都覺得好大嘅，同埋坐個塔嘅時候唔會頂手頂腳就覺得，即係呢啲就睇下你個人嘅中意啦。咁個客人自己諗又唔係我哋諗，我哋只係幫個客人完成佢嘅願望。咁希望大家住入去舒服啲嘅啫。呢度都係好，我哋望個廚房，廚房比較逼狹啲，因為有咗呢個側櫃。因為佢個爐可能大，咁變咗呢個位置可能會覺得逼啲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你問我，如果你買咁大個爐咪好啲咯？既然你買到咁大個爐，我又要俾個咁大嘅位你擺，咁呢個就冇辦法噶啦。咁呢啲係雜物櫃啦，咁呢邊又係櫥櫃吊櫃啦，呢邊擺就係吊櫃啦。好啦，下邊做咗幾隻櫃桶，一推前嘅櫃桶，跟住呢度拉埋去，仲可以擺埋就洗衣機就擺呢邊啦，咁啊方便晒啦。入邊做埋個洗衣機去水位，所有嘢做晒一應俱全噶啦。咁你話簡簡單單又好，你話舒舒服服又好，咁我哋都覺得客人要求嘅嘢我哋都做辦得到。咁辦到之後，咁係咪佢中意咧？都係話好嘅，不過就冇話中意咯。咁好同中意我又唔知點分啦。但係就希望大家如果啱嘅，你哋可以參考下咯。話晒溫馨舒服大間咯，望埋去個顏色。咁如果冬天嘅時候揸翻到門咯，暖粒粒啲咯。今日就講到大家咁多啦。長通村歡迎你哋打電話嚟報價到時，好記得我師傅，多謝。